其實咧，當大家見到呢個主題咧，應該都會知道我今日分享啲咩㗎啦。冇錯，就係 OneSespresso 磨豆機呢個系列啦。咁點解我會想分享呢個主題呢？因為咧，其實自從我開咗網店之後啦，我成日咧都會收到唔少朋友問我話：如果今時今日我喺預算唔高之下啦，如果作為新手我第一部磨豆機咧，推薦我邊一個品牌㗎？咁結果咧就有咗今日呢個主題啦 ，OneSespresso 嘅全家桶分享。嗱，不過都係開始之前咧，戴翻個頭盔先啊！我唔算係一個好專業玩咖啡器材嘅人啦。如果咧，譬如話想睇參數啊、spec 嗰一類咧，咁一定咧會有比我更加專業嘅人分享嘅，睇佢哋會比較好少少。咁但係咧，如果譬如你話，唔係喎，我想睇一個日常沖煮咖啡體驗啦。嗱，歡迎咧下邊 CLSS， 咁就可以等多啲人咧睇我分享嘅嘢啦。嗱，頭盔戴晒，我哋開始咯喎。嗱，開始之前咧，我唔知會唔會有入坑手沖咖啡啦，或者濃縮咖啡嘅朋友咧撳咗入嚟，咁所以咧都同大家簡單分享下先。平時大家去超級市場嘅時候咧，唔知大家會唔會見到唔同種類嘅咖啡粉啦？可能有即溶咖啡啦，亦都可能有 capsule 啦。嗱，近年唔知有冇留意啊？你會見到咧貨架上咧越嚟越多掛耳包嘅。我哋咧先撇除即溶咖啡唔講先。嗱，市面上大部分嘅咖啡粉咧，其實本身咧都係咖啡豆嚟嘅，咁佢哋經過磨豆機研磨出嚟啦。咁而呢幾年咧，其實大家對咖啡追求咧越嚟越高啊，開始追風味啦、追層次啦、追香氣啦，唔同嘅元素。咁目的咧都係為咗飲一杯好飲嘅咖啡啫。而決定一杯好飲嘅咖啡咧，其實新鮮嘅咖啡豆咧係最重要㗎。咁所以咧，佢哋會開始買磨豆機咧，翻屋企去研磨咖啡豆啦。嗱，可能睇到呢度有人問啦，咁點解一開始咧我買咖啡粉咪得咯？點解我要買一個磨豆機咧？人哋磨好咗唔好咩？咁係因為咧咖啡豆咧其實係會不斷氧化嘅，咁所以就係如果可能提早咗一個禮拜磨嘅咖啡豆啦，咁其實當你沖煮嘅時候咧，可能已經走晒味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買開掛耳包咧，你其實會見到佢哋係多數獨立包裝啦。咁亦都咧有啲商家咧，佢會打啲氮氣入個掛耳包嗰度嘅。咁希望咧就阻止個氧氣唔好侵蝕個咖啡豆啦，希望令到佢氧化速度咧減慢嘅。咁而磨豆機咧，其中一個決定性因素咧，咁除咗上面我提到佢主要功能咧係磨咖啡豆之外咧，其實佢嘅刀盤設計咧都會影響佢唔同風味出嚟嘅表達。可能有啲磨完出嚟啲人話，乾香感重啲喎，亦都可能有啲話，乾淨派，亦都可能咧有啲會講，唔係喎，我覺得佢比較甜喎，呢個磨出嚟。其實咧，我當初睇呢啲資訊咧都睇到，哇，頭晒暈咁滯。我嗰時我仲記得心諗，哇，點解一個磨豆機可以複雜到咁樣嘅咧？不過後尾買咗翻去之後咧，我覺得好似係值得嘅。好啦，睇到呢度啦，咁其實點解我會推薦 OneSespresso 呢個品牌呢？其實咧佢離唔開三個要點啦。第一就係性價比啦，第二就係研磨咖啡豆出嚟個質素啦。咁第三點啦，我覺得就係最重要，個磨豆機佢夠唔夠人性化？咁當然仲有顏值呢啲一定唔可以少啦。佢大部分嘅磨豆機咧，佢個價錢咧都係圍繞大約700至2000左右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新手小白嘅話咧，或者去到進階嘅玩家啦，佢呢個範圍咧佢都包含晒咁滯。市面上咁當然有一啲更加貴嘅選擇啦。咁講緊可能一支手磨，佢可能上到4-5千蚊起跳咧，都係正常嘅。不過如果你話，唔係喎，我想要性價比比較重嘅話咧，咁我覺得咧佢係勝任嘅。咁第二點咧，佢研磨個穩定度咧，我覺得好好嘅。就算我全新買翻嚟咧，我去到而家咧用咗大概1年左右啦，其實佢都唔會話太多零件會壞。其實我未試過壞嘅，而且咧，我覺得佢研磨出嚟個穩定度咧係幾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日常沖煮咧我都幾中意用佢。第三點咧，我覺得佢係近年比較人性化少少設計嘅磨豆機之一嚟嘅。嗱，呢部分咧可能會長少少啊嚇。咁大家咧如果有睇到頭先嘅片啦，你會發現咧佢頭頂咧有好多數目字喺度嘅。咁嗰啲係咩嚟咧？其實咧佢呢個設計咧係外調式嘅刀盤嚟嘅。喺過往幾年前啦，其實我哋好少會聽到咧話有外調式嘅磨豆機啦。如果有玩開咖啡嘅人咧，你一定會認得我哋前面呢部磨豆機。咁佢就係 C40啦。好多刀盤以前調校個位置咧，多數都會喺入邊呢個位嘅。但問題到啦，每一次磨咖啡豆嘅時候咧，你未必每一次都會清入邊個內籠噶嘛。而且有時咧，譬如有啲靜電啦，咁啲咖啡粉咧會黐住佢刀盤個位置啦。
但係近年啦，大家市面上咧應該會留意，譬如 Masa 啊、One Step Presso、Time War 呢啲品牌咧，原本咧喺入邊較個 ground size 咧已經係出邊可以開始調校。咁我覺得呢點係好重要。咁當然有啲人都中意因為咁樣嘅顏值啦。而另一個好處咧就係佢有個摺疊嘅手柄嘅。咁如果你有留意咧，其實坊間上咧近年開始多啦。咁但係譬如而家都有啲品牌就係，唔係喎，佢個手柄咧係冇得收埋嘅喎。咁變咗咧，可能有啲朋友就係，特登要 3D 編個手柄出嚟啦。咁但係如果唔係話，有時我想拎出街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點係好重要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自己都幾中意呢個設計。而且咧，佢新產品呢個系列啦，開始全部都用摺疊手柄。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啦，其實坊間咧而家唔算太多嘅呢一類嘅 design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係喎，有時我想出去同朋友聚會啊、返工啊，咁我覺得咧方便為主咧，真係好緊要。咁起碼你唔使有支嘢再捅出嚟啊嘛。我自己都幾中意呢一個設計。嗱，講咗咁多，不如俾我沖杯咖啡飲先，順便咧睇一睇咧佢點樣用嘅。嗱，翻嚟主題啦。如果咧有認識 One Step Presso 嘅朋友咧，你都會知道咧佢會出咗好多型號。基本上咧，我自己都有時搞到亂亂地。今日咧，我哋主要介紹以下呢6款嘅。嗱，你見到咧商台而家咪有好多唔同種類嘅磨豆機嘅，但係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定位有啲重複㗎。嗱，如果你睇一睇呢條片嘅話咧，想了解呢個牌子或者想買咧，我認為咧你留意以下呢3款就 OK 啦。分別就係 QS2 啦、ZP6 同埋 K Ultra。嗱，咁至於其他係咪唔重要咧？我覺得可能真係有少少唔太重要嘅，因為咧，我覺得佢個定位比較重複性啦。嗱，其實 X Ultra 同 X Pro S 啦，我覺得佢呢2款嘅定位咧係好近嘅，咁大約咧1000頭就可以買到嘅，咁一樣都有外調式刀管嘅設計啦。咁關於參數嗰啲咧，可以睇睇以下呢張相。咁今日咧，我最主要想分享使用體驗嘅。咁如果買呢2款嘅朋友咧，可能多數都會諗住淨係做手沖咖啡啦。使用落去個體驗咧，我覺得日常係 OK 㗎，我覺得都偏乾淨啦，飲落去都舒服嘅。不過咧問題到啦，加多200-300蚊，咁換落去啦，好似有 C40 一樣嘅乾淨咁啦。咁但係咁，我就係俾60嘅價錢，對比咧原本佢1000頭嘅價位咧，有明顯嘅提升啦。所以咧，我好快放棄咗呢2款。如果你話呢2款唔係喎，佢個 size 咧喺我公司用咧比較細啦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因為咧，起碼佢有翻個摺疊手柄啦，咁位置嘅嘢咧慳得到就慳。但係純粹你話，風味上，咁我會中意ZP6多過佢哋嘅。其他問題咧都唔算太嚴重。不過咧，如果中意佢外觀咧，我覺得佢係 OK 嘅。上追飲落去個風味啊、感受嗰啲咧，咁我會建議係ZP6嘅，因為始終上邊我覺得佢有少少到口唔到肺。好啦，咁下一支咧就係 One Step Presso 嘅 Dry Mist 啦。咁其實呢一支啦，我覺得同頭先啱啱相反嘅。咁相反係點樣咧？首先就係頭先嗰支咧，佢主要做手沖啦。咁呢支係做意式嘅。不過咧，如果預算多少少嘅話咧，又係百幾蚊港幣咧，可以升級做 K Ultra。但係咧翻嚟就可以同時磨到手沖同意式啦。咁呢支其實都可以磨到手沖嘅。咁不過咧，我會覺得風味上咧，可能 K Ultra 好少少。而且咧飲落去嘅體驗啦，我會中意 K Ultra 出嚟嗰種，佢雖然咧飲落去咧唔算太乾淨派，咁但係飲落去咧，我覺得會順暢啲，而且咧磨落去咧超快。而呢一支咧研磨速度咧可能會慢少少，而且有時咧，譬如你呢支想磨意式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手磨意式嘅話咧，其實都幾辛苦㗎。如果你話我好想追求意式嘅話咧，咁我覺得 Dry Mist 咧會磨出嚟咧會好酸軟，尤其是你每日磨咧真係好攰。但如果你話我俾多百幾蚊係 OK 嘅話咧，咁我會建議 K Ultra 係好過佢。同埋另一點啦，所有嘅手磨都係，我覺得磨意式咧，大部分手磨都係做到。咁但係你話飲落去追唔追到，譬如話電磨質素嗰啲啦，我覺得係有一大段嘅距離嘅。咁所以就如果俾我揀咧，我會貪心少少，我會想要埋手沖日常咁樣去用嘅。好啦，咁到主場出場啦。咁首先咧，最多朋友關心入坑嘅，咁都收到噶啦。咁就係 One Step Presso 嘅 Q 啦，或者 Q2S 啦。
咁價錢定位咧大約700蚊港幣左右啦。咁其實喺700蚊呢個價位咧，我覺得選擇上係比較多嘅，咁可以考慮下 Time Warner 嘅 SV 啦。我個人都覺得咧同呢支係不相伯仲嘅。但另一點就係、如果你係中意 One Set Presso 呢個品牌啦，想揾支比較細啦、又輕啦，可以旅行翻工露營都可以用嘅話咧，咁我覺得佢反而係首選，因為咧 SV 嗰支我覺得係真係幾重下。我記得咧第一次我拎呢支磨豆機嘅時候咧，我心諗哇咁細嘅，好似同我隻手掌差唔多。咁出嚟風味香氣嗰啲咧，咁呢個價位我係完全接受嘅。咁有啲朋友問我會唔會有 C40 嘅感覺咧？咁始終就係1分錢1分貨啦。如果你係屋企用啦，預算比較多嘅話咧，咁我建議可能上多1-2級磨豆機咧，可能一勞永逸，因為始終就係一步到位咧，永遠係最慳錢嘅。不過另一點啦，如果你話我想拎翻公司用，可能公司咧人比較多少少啦，有時可能有啲碰撞啦，或者可能驚磨豆機俾人借咗嘅話咧。咁我覺得呢啲700零蚊，咁起碼咧跌咗都唔心痛啊嘛！攞呢個價位咧，我認為 Q2S 啦同埋 Time Warner SV 咧都係首選之一嚟嘅。咁好啦，跟住重點就嚟咯喎！咁首先咧我就講下 One Set Presso 嘅 ZP6 啦。咁其實 One Set Presso 呢個品牌入邊咧，我成日覺得係好有代表性嘅，有兩支，一支就係 ZP6 啦，咁另一支咧就係之後講嘅 K Ultra。咁我哋講得 ZP6 先。咁ZP6咧，好似我上面講嘅一樣，佢係一個好性價比嘅 C40 版本啦。基本上咧，我覺得其實佢有8至9成 C40 嘅實力，但係咧其實你5到6折嘅價錢咧，你就可以享受佢咯喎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佢係入坑首選嚟嘅。咁出嚟風味咧，咁我相信大家都上網揾過晒㗎啦。咁佢都係偏乾淨啦，香氣好好啦，細粉咧都可以接受嘅。可能睇到呢度朋友咧唔太清楚 C40 係咩嚟嘅。咁 C40 咧就係嚟自德國 Comandante 出品磨豆機啦，咁全球咧都好有知名度嘅。咁基本上咧，每一位入坑嘅朋友咧都肯定會有一支收藏嘅啦。咁我自己都係嘅，因為咧出到嚟嘅咖啡咧，我覺得佢係好乾淨啦，香氣啊、舒服啊都齊嘅，而且咧穩定性係超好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唔會買一包新嘅咖啡豆啦，或者我炒完嘅咖啡豆啦，我都會係用佢先嘅大部分時間。而且咧，我識好多啡友屋企咧。基本上人人都有一支咧，咁好似咧係家居必備嘅良藥咁樣嘅。如果ZP6咧日常沖煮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嘅。但係咧我都想講喎，佢係好偏手沖嚟嘅喎。咁有啲朋友問我，如果喺濃縮咖啡機上面用咧得唔得？我自己試過，好可惜。咁所以如果你想飲濃縮咖啡嘅話咧，我建議可能下一支介紹咧會比較好啲。咁磨咖啡豆方面啦，比起 C40咧，我覺得佢係會舒服啲嘅。不過咧磨嘅時間就比較長啦，而且有時咧都會有少少用力嘅，咁而且咧收納地方因為佢冇一個摺疊手柄啦，咁所以咧我覺得係有少少嘥位置嘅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咁好啦，終於嚟到我最中意一支磨豆機啦，咁就係 One Set Presso 嘅 K Ultra。咁我覺得咧其實佢集合咗頭先所有嘅優點嚟嘅，咁佢體驗好好啦，清潔都好容易啦。而且咧出到嚟個風味啊、層次啊，全部都好唔錯。同埋重點一樣嘢咧，飲落去咧都比較舒服嘅，而且咧容錯率都幾高。重點咧，佢意式同手沖咧都可以做到嘅喎。咁加埋啦，其實佢個價位1000中左右啦，而且咧收納都幾方便。咁我認為咧喺呢個品牌入邊咧係最好一支嘅 Grinder 嚟嘅。暫時佢對我嚟講咧都係有讚冇彈嘅。咁首先最多人關心嘅應該就係風味上啦。咁我覺得咧佢係偏向層次啦，香氣都有嘅。咁第二 ZP6咧，我覺得佢乾香感咧會比較好少少。咁但係你話如果係餘韻啊、厚度咧，我都覺得佢係幾好嘅。嗱，咁假設啦，如果食生果嘅話咧，咁舉個例子，我哋食橙啦。咁而 ZP6咧，佢好快令到你明白，呢一個係橙嚟㗎。咁你會食到好豐富嘅果汁啊、果肉啦，好層次分明嘅。咁入落口嗰下咧，你就好快明白，原來佢就係橙。咁如果 K Ultra 咧，佢食落去咧，你就你都 feel 到會係食橙嘅。咁但係除咗頭先可能我食落去好 juicy 啦，有果肉之外咧，你仲會食到有少少橙皮啦，而且咧果肉嘅餘香咧，我都覺得係幾足嘅。佢咧就好似一個生果入邊，佢除咗本身個橙之外咧，咁橙以外成個元素咧，佢都係會有嘅。但係咧，佢個味咧，我覺得又唔算太複雜喎。嗱，不過咧就都係嗰句因人而異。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我會係比較中意呢一種多啲嘅。
咁另一樣啦，佢使用體驗咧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咁頭先啦，除咗講嘅摺疊手把之外啦，重點咧就係佢磨豆速度咧，我覺得係好快好快。咁如果我以20g 豆做例子啦，C40咧，我可能要磨1至2分鐘左右啦，但係咧佢好快，佢30秒就 OK 嘅啦。咁你幻想到嗰種速度咧係幾咁快？而且咧，我用落去嘅力咧，我覺得唔係太用力，相對上咧都輕鬆好多。咁如果我每日朝頭早起身，我都做一杯手沖咖啡嘅話咧，咁我會係幾 enjoy 佢個體驗嘅。因為咧，我開頭入坑嗰時啦，我試過一啲磨豆機啦，開頭咧磨，哇真係好大力。然後後尾咧，因為我磨唔夠1個禮拜咧，我隻手就好酸軟。後尾咧，我就決定好快買一部電磨。但係咧，當我慢慢玩上去咧，C40同埋呢一部磨豆機咧，我係幾中意嘅。咁另外咧，清潔咧佢都方便嘅喎。咁你都見到啦，佢係一個磁吸式嘅粉盤啦。我用清潔掃咧，輕輕推一推咧，咁基本上呢啲咖啡粉咧都會跌落嚟嘅。佢唔似 Reset Pillow 喎，因為 Reset Pillow 咧佢係旋轉扭上去啦。咁所以咧好多時邊緣位咧有啲咖啡粉會棘咗喺度，咁清潔嗰時咧唔係太方便。譬如話，你買咗好多咖啡豆喎。可能前一日我飲 A 品牌嘅咖啡豆啦，咁第二日我想飲 B 品牌嘅咖啡豆，前後咖啡粉咧其實會溝埋一齊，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堅持清晒佢咧會係最好嘅。點解我會比較中意用磁吸式嘅摺粉盤啦？一掃就乾淨咧，我覺得係好好多。咁如果 K Ultra 咧，咁佢濃縮咖啡方面係點樣咧？都同頭先同大家講嘅一樣，佢係做到嘅。不過咧就好似同 Dreamix 咁樣，你唔好幻想佢咧好似平時 coffee shop 飲嘅咖啡咁樣啦。而且咧用落去嘅體驗咧，因為真係用多好多力同埋好多好長時間。因為咧你個咖啡粉一細咧，你嘅研磨速度咧會係慢好多。如果你係頭幾次入坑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。不過如果你話都想慳翻少少錢，唔想買電磨嘅話咧，咁就唯有辛苦一下自己先啦。而且咧，另外濃縮咖啡咧，對於個刀盤精度要求咧高好多。咁始終我覺得係有一大段距離嘅。最尾都係我覺得佢可以做到，但絕對唔係大家所想嗰一種嘅感覺。如果有機會咧，我再分享呢一 part 啊。嗱，咁以上咧就係呢6部磨豆機嘅分享啦，唔知幫唔幫到大家選擇啦？如果係你嘅話咧，你又會點樣揀呢？到底會係揀 Winspresso 呢個品牌啦，定係有更加好嘅選擇呢？咁都歡迎咧留言同我講喎。今次第一次拍啦，都多謝大家咧睇到呢度嘅朋友啦，希望唔會令到你哋太難受啦。最後啦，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都歡迎 CLSS 喎。嗱，今次就咁樣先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